大家好，我哋係2024年優秀教師選舉教育管理組嘅得獎者，嘉諾撒小學關詠欣主任。不如讓我哋嘅同事介紹下佢哋啊！大家好，我係負責宗教培育組同埋宗教科組嘅潘嘉怡老師。大家好，我係負責訓育組嘅陳家耀老師。大家好，我係負責生命教育組嘅徐雅詩老師。大家好，我係李慧文老師，係學校嘅圖書館主任，主要負責推廣跨學科閱讀。點解我哋會有呢一個計劃嘅意念呢？其實係因為當時咧，我哋新嘅3年發展計劃其實開始啦，21至到24年嘅年度，咁我哋應該要用乜嘢嘅主題呢？咁當時其實社會大家都知道咧，係湧現咗好多新嘅意念，或者係當時嘅社會其實都有好多各種唔同嘅需要。嗰陣時候，我哋嘅價值教育其實咧就發展咗好耐噶啦。咁我哋一路都以我哋嘅嘉諾撒人素質課程咧，去作為我哋生命教育嘅一個主軸啦。咁就凸顯咗3個嘅價值觀嘅，就包括咗感恩、尊重同埋承擔。咁但係我哋係天主教學校嚟噶嘛，咁所以我哋亦都要結合埋我哋嘅天主教5大核心價值。咁同時咧，我哋自己亦都要加入一啲我哋校本嘅元素啦，包括咗我哋嘅校訓啦，就係仁愛、正義同埋謙誠。咁當時咧，教育局咧其實亦都係有好多嘅一啲嘅價值觀係需要我哋去強調嘅。咁由開頭嘅9個啦，咁直至到而家近年我哋係變成12個。我哋將所有嘅元素，我哋就整理咗，變成咗一個我哋校本價值教育嘅概念圖。咁所有嘅科語組咧，基本上如果我哋係以價值教育嘅話，我哋都係以呢個框架去出現嘅。中間我哋會見到會有天主教5大核心價值。咁但係點樣去呈現咁多嘅元素呢？我哋就選擇咗以中華文化作為我哋價值教育嘅主軸。所以你會發現到佢喺我哋嘅價值框架裏邊係屬於中心嘅中心地帶。咁21至到24年度咧，我哋就以中華美德作為一個嘅主題嘅統領。21-22年，我哋係以孝弟去統領感恩呢一個嘅大主題嘅。咁至於22至到23年度咧，我哋就用禮去統領尊重呢一個主題啦。咁喺23至到24年度咧，咁我哋就以守法作為一個大主題啦。咁到底咧，我哋應該點樣去演繹守法呢一種嘅承擔精神呢？我哋就選擇咗3個中華美德，就係義、義、忠呢3個中華美德，讓大家知道我哋應該點樣去以我哋嘅行動去承擔。咁我哋咧各科與各組，我哋係以全校參與模式啦，一齊從正規與非正規課程展開我哋嘅校本價值教育嘅。咁或者咧，我將時間交俾我哋嘅同事，等佢哋詳細向大家講解下。咁因為我哋關主任都講啦，我哋有正規課同埋非正規課。咁我哋嘅生命教育組咧所設立呢一個嘅生命教育課咧，其實就係個主軸啦。咁我哋去年咧就係以智呢一個主題咧去包裝嗰個嘅中華文化元素。咁我哋有低、中、高3個年級嘅課程啦。咁首先我哋講一講低年級咧，就係認識自我、自我檢討。佢哋要具備一個判斷是非嘅智慧、勇於承認錯誤、立下改過嘅目標。咁我哋就會以中華故事咧，就係宣聖認錯，同埋一個繪本故事知錯能改的小鼹鼠去傳遞呢個信息。中年級咧，我哋就會係認識自己、檢討自己啦，以判斷是非、判辨是非，做個自律的人。中華故事咧，我哋就會用王列、圍捕；繪本故事咧，我哋就用自律。而高年級咧，我哋都係認識自己、自我檢討，但係咧，我哋着重咧係有錯要改，立定志向，規劃自己嘅將來。咁中華故事咧，我哋就係以孔子立志；而繪本故事咧，就係有一個叫做和大象一樣重的謊言。
咁除咗繪本故事同埋中國人物嘅名人嘅故事之外咧，其實我哋生命教育組咧都會以多生活情景嘅討論啦，又或者係戲劇元素咧去包裝去上每一節嘅課堂，令到同學仔咧可以更加深入去探討個主題嘅。咁我哋係一間天主教嘅學校啦，咁所以我哋學校咧都好重視呢個嘅信仰上面嘅培育。咁校內嘅宗教氣氛都相當嘅濃厚嘅，係啦。咁我哋相信咧係天主係一切善嘅根源，咁所以咧所有我哋想培育學生嘅一啲好嘅價值咧，其實咧喺我哋嘅宗教培育信仰上邊咧都包含咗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同呢一個價值教育啦去合作啦，咁希望喺一個正規啦同埋非正規嘅課程上邊咧比較全面一啲咧，去培育我哋學生嘅價值教育嘅。咁正規嘅課程啦，可能就係宗教課啦，同埋我哋都會同呢一個生命教育課去做一啲嘅合作。非正規嘅課程咧，就有賴我哋一啲全校性嘅宗教培育活動啦。慢慢喺軟性啲嘅方面咧，去將一啲嘅我哋想學生去培育佢哋嘅一啲嘅價值教育咧，就喺佢個心裏邊打好呢個基礎。咁我哋嘅宗教培育咧，就大致喺呢方面去做嘅。訓育組咧，其實主要希望咧可以培育小朋友咧有一個正確嘅價值觀。咁我哋喺成個嘅計劃入邊啦，其實我哋希望咧透過唔同嘅活動啦，讓小朋友咧去欣賞自己，然後咧可以去甚至欣賞別人。從好多唔同嘅反思嘅過程咧，係開始去改善自己嘅陋習。點樣去用小朋友欣賞自己咧？首先，其實我哋學校咧係推行咗一個欣賞自嘅計劃。欣賞自嘅計劃咧，其實我有唔同嘅層次。第一個層次咧，其實首先俾小朋友去學識去欣賞自己，講下自己咧有啲乜嘢咧係值得優秀、值得讚賞。繼而咧推去第二個層次，我哋俾佢哋去寫人哋有啲咩值得欣賞，我哋去從人哋嘅方面去學識一啲更加好嘅嘢，例如可以從事反思自己原來人哋做到，我哋又做唔到，我哋點樣咧可以透過人哋做得好嘅嘢去改善自己。第三啦，我哋就希望咧去欣賞我哋四周嘅環境，正如我哋頭先宗教科又生命教育科都好，我哋希望咧可以認識我哋天主俾我哋嘅嘢，甚至我哋讚美天主俾我哋嘅嘢。第二樣嘢啦，我哋就會係頭先我哋收集咗唔同嘅欣賞字啦。其實我哋要分享，我哋會有唔同嘅活動分享，例如我哋會有欣賞場啦，甚至係我哋會有啲嘅欣賞嘅講座，俾小朋友咧去講翻佢哋值得欣賞嘅地方。其實呢啲嘅位置咧，其實正正就係俾小朋友去表現自己，亦都讓其他嘅同學咧去了解原來人哋都做到，我都做到，然後就可以提升自己啦。好啦，第三樣啦，頭先講嘅，我哋唔係淨係欣賞自己嘅反思。咁我哋點去反思自己呢？其實我哋有好多一連串嘅反思嘅計劃，咁都係會有個反思字。咁但係通常我哋去到反思嘅時候，都係可能係同學仔有啲唔好嘅行為呢，我哋先會用到反思嘅過程。咁我哋會點樣做呢？其實當中係要透過佢哋要小心，要知道自己做錯啲乜嘢。然後要透過從感受出發，首先諗下自己佢哋要反思下個過程係點樣啦，點解會咁樣做錯啦？然後就會從人哋嘅角度出發啦，從感受出發如果我咁樣做，人哋會有啲咩感受呢？如果我代入去人哋嘅角色，其實係好定係唔好呢？透過不斷咁樣去反思嘅過程呢，希望佢可以能夠咧知道呢一件事其實正確嘅應該係點樣，然後就可以做好自己啦，令到陋習改善。咁圖書館咧都希望喺推廣閱讀嘅時候，讓到我哋嘉諾撒小學嘅學生可以從唔同嘅閱讀材料裏面去內化到唔同嘅價值教育，從而成為咧有一個嘅道德素養啦，同埋負責任嘅小朋友嘅。咁喺實作推行方面咧，其實圖書館梗係要善用我哋嘅閱讀材料啦。咁首先我哋會同語文科合作，咁就會集借咧嗰年我哋價值教育主題嘅圖書，咁就例如好似一個守法至義中嘅書，咁我哋會集借一個主題嘅書籍，然之後讓我哋全校嘅同學1至6年級咧逐班咁去傳閱呢啲圖書，咁等佢哋咧有系統集中去閱讀嗰一類嘅閱讀材料，例如一啲故事啊、小說啊、名人傳記等等，咁從而咧可以由一啲
可以從中咧吸收到一啲價值教育嘅元素啦。咁除此之外啦，喺我哋自己圖書館裏面咧，亦都會設立咧相關嘅價值教育專櫃，咁咧就放置咧相關嘅主題圖書，等咧其實唔同年級嘅小朋友喺佢哋嘅閱讀時間，或者例如小息或者午息，都可以比較容易咧接觸到相關主題嘅圖書，便利佢哋去借閱嘅。咁除此之外啦，其實圖書館亦都好重視家校嘅合作。咁我哋喺圖書館咧一啲既定嘅親子閱讀活動裏面咧，咁我哋都會安排有相關嘅一啲主題活動，例如係守法至義中嘅，咁我哋會揀選適當嘅故事去完成嗰次嘅親子閱讀或者係手工嘅活動，咁從而咧我哋想一方面讓家長都明白我哋學校係推行緊邊一方面嘅品德教育，咁等咧家校合作可以咧進行得更加之順暢嘅。同埋咧，因為我哋咧喺演繹呢一個價值教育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採用啲比較活潑嘅一啲嘅方法，例如禮咁，大家好似好似好拘謹咁，其實我哋就唔係嘅。例如我哋點樣先可以讓大家知道禮係乜嘢咧？咁我哋就請我哋嘅校長啦。咁我哋校長孫福俊校長咧，音樂才華就非常之了得啦。我哋就請佢幫我哋創作咗一首好輕鬆活潑嘅 rap 嘅歌，去演繹禮呢一個 idea。咁大家喺唱歌嘅時候咧，唔單止係學識咗咩叫禮啦，同時之間咧呢首歌又可以令佢哋咧感覺到中華文化其實都可以好 in、好潮同埋好有趣嘅。咁慢慢去滲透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又會慢慢喺呢個過程中學到，亦都唔會抗拒，又覺得好有趣、好得意喎咁。今次嘅獲獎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咁榮幸，同埋咧覺得係好鼓舞嘅，受到鼓舞嘅一件事，因為可以得到教聯會嘅肯定啦。咁我覺得全校師生嘅努力咧係被外界可以看得見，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咁最緊要嘅係小朋友可以由我哋學校裏面學到正確嘅價值觀，從而可以喺一個正面嘅成長路上面咧去發展，去發光發熱嘅。咁所以亦都好期望以後有機會可以同其他學校一齊合作，去發揚我哋嘅價值教育嘅一個框架，可以令到更加多小朋友受惠嘅。咁行呢條路嘅時候咧，其實就唔容易，因為咧呢個真係需要全校嘅師生一齊去共同去努力，同埋上下一心，其實先可以做到一啲嘅成果嘅。不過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見到一啲成果係令我哋覺得好高興嘅，例如我哋以校弟為主題啦，我哋其實係自己出咗一本屬於我哋自己學校嘅心靈雞湯嘅喎，裏邊咧係收集咗好多同學啦或者係家長親身嘅經歷，咁我哋甚至咧係邀請家長咧係同佢嘅小朋友一齊拍攝咗一條短片，係去將佢自己人生嘅一個故事嚟演繹翻出嚟。咁喺呢啲睇呢啲作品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同學一定係有所感動，先至可以有呢啲嘅作品啦。咁同埋咧都會見到佢哋喺日常生活之中咧，佢哋係點樣去行翻，用佢哋嘅行動去行翻我哋所教佢嘅一啲嘅主題出嚟咧。嗰一刻咧，嗰個滿足感其實係無比咁興奮。咁接下落嚟咧，其實我哋都仍然係會以中華文化作為我哋價值教育嘅一個嘅主軸。咁之後呢一年咧，咁新嘅一年24-25年，我哋係會以人作為一個主題。我哋好希望咧，我哋既結合到呢個中華美德啦，又可以結合到我哋校本嘅情況，將我哋校本價值教育咧係，如果講得係偉大啲就係發揚光大啦。但其實呢一啲嘅價值教育咧就唔係淨係屬於我哋學校嘅，係屬於普世嘅。咁都希望同學啦，希望老師啦都可以喺日常生活之中咧，我哋係實踐啦，同埋咧係可以內化到，然後用我哋嘅生活度行翻出嚟。